好，歡迎大家翻到嚟 Cindy HR 的日與夜。嗱，上個禮拜咧就唔好意思啊，就冇任何嘅 video 啦，因為大家都知咩日子啦。我亦都有唔同嘅文章咧去代替咗㗎。如果大家都想睇翻咧，就翻去我 Facebook 個 blog，又或者去 Patreon 度就會睇得到。嗱，今日咧就再一次翻到嚟同大家傾3月嗰陣時傾過嘅心理社會風險。不過今次咧，我想主要同大家去傾一啲個案。點解呢？因為其實從年頭到依家咧，我大話咧都已經處理咗3至5個呢一啲嘅個案啊，當中咧涉及到一啲嘅法律問題，好想無論係僱主定係僱員咧，都喺呢方面咧有少少嘅留意㗎。嗱，我哋都會講翻啲普通嘅嘢先啦，好快咁樣講一講啦，跟住就會落去下邊呢一啲嘅個案啦。嗱，首先咧，我哋叫做 psychosocial hazards，就係咧喺工作中可能咧就心理或者身體造成嘅一啲傷害啦，可以係因為嗰個工作上嘅要求啦，又或者咧係支援啦，又或者唔夠公平而導致嘅噃。咁呢啲嘢咧影響到你嘅心理嘅狀況，導致到你出現一啲可能係心理上或者身體上一啲唔同嘅狀況，例如係乜嘢咧？可能你需要見輔導啦，睇醫生啦，又或者你可能出現一啲壓力過度，以致瞓唔到覺啊、食慾不振嘅問題啊，咁呢啲咧都可以歸納為咧心理社會傷害嘅喎。嗱，根據勞工法例啊 WHS Act 啊，即係工作健康同安全法，其實咧企業係有責任去確保咧職場當中嘅心理社會風險係受到評估，甚至咧係處理嘅喎。其實咧企業係有義務履行呢一個責任嘅，不過咧嗰個灰色地帶實在太多啊，所以今日咧點解會想多啲同大家去睇個案咧，就係睇下會唔會容易去 fall into 呢一啲嘅陷阱啦，或者當遇到呢啲事情嘅時候應該點樣去處理㗎。嗱，呢啲係常見嘅一啲嘅心理社會危害啊，其實大家都睇到㗎啦，工作負荷過重啦，有創傷啦，自主權低啦，一啲不良嘅工作關係，例如同老細嗌交啦，又或者職場暴力啦，甚至咧嗰個公平唔夠啦，即係可能決策程序個流程唔公平啦，諮詢不足咧都有機會咧係構成嘅喎。另外騷擾啊、職場霸凌啊，咁亦都係咧可以納入呢個心理社會危害當中㗎。公司係需要管理呢樣嘢嘅，例如乜嘢咧？例如其實有啲公司已經開始係有一個 position 咧，就叫做咧psychosocial hazards 嘅一個 officer 啦，就係負責咧處理呢啲咁嘅呢個風險管理嘅。可能嗰個人咧係會有部分嘅輔導背景啊，或者識得做一啲我哋叫做 coaching 啊，或者 counseling 啊，咁咧就變咗咧可以咧開頭嘅時候咧先處理咗，去評估咗個風險，亦都係有啲 EAP 啦 （Employee Assistance Program） 咧去處理咧呢一啲嘅問題㗎。嗱，對於僱主嚟講咧，你應該要設立一啲比較公平公正同埋公平平等透明嘅流程同機制，讓到同事咧係盡量唔會咧陷入咧呢一啲嘅即係壓力嘅當中啦，而喺招聘啦、調動啦，同埋就算紀律處分咧，都需要完全咧公開公正㗎，咁先至可以咧盡量減輕出現咧呢個風險嘅機會。我哋話一般嚟講咧，我哋發現咗個問題啦，跟住我哋就會嘗試去睇下究竟咧當中嘅風險評估，然後咧我哋盡量控制風險同埋解決問題嘅。嗱，下邊嘅例子咧就會同大家咧去一齊分析下㗎啦。喺講例子之前啦，再講一次員工點樣保護自己啦。一般嚟講，請你哋將即係有咩問題嘅事情啊、地點、日期咧都要記錄落嚟啦，包括 email 啦。我不嬲都鼓勵員工咧有啲乜嘢盡量咧就用 email 去 confirm 或者自己寫低到時有咩依喐嘅話咧，起碼咧都可以做證供或者證詞，亦都可以同 HR 報告啦，使用 EAP assistant 啦，甚至咧去上到 Fair Work 去了解自己嘅權利㗎。
好啦，終於去到呢度咯，我就冇寫低俾大家嘅。不過咧，我會咧起碼 share 3個咧唔同嘅個案㗎。嗱，首先第一個個案咧就唔係好關公司事嘅，不過嗰個人因為咁樣咧就冇返工㗎。嗱，話說咧嗰個朋友仔咧係因為個人嘅問題啦，佢咧就去咗呢個即係參加咗啦一個親戚嘅即係喪禮。咁就請咗幾耐假嘅，其實請咗成2-3個禮拜假，因為佢唔係即係亞裔華裔嘅，佢係嗰啲嘅島民咧。原來咧有啲嗰個佢哋嘅傳統咧係需要攞多啲時間咧去處理咧啲身後事嘅。咁但係處理完身後事之後，佢就冇返工。咁點解咧？我哋都唔知，揾又揾唔到佢，電話又唔聽。卒之咧大概都用咗個零禮拜啦。終於咧就收到咧一個 text message 就係從佢個電話發出㗎，而個 text message 咧都唔係佢打嘅，係佢嘅親人，即係佢屋企人打嘅，就話咧佢而家咧係一個面對緊情緒崩潰啊，就未能夠可以上班，就喺醫院嗰度。咁你聽到都知有問題啦，因為佢又唔聽電話，又唔炒得佢，因為佢唔返工啊嘛。我又揾又揾唔到佢，仲最大問題係乜嘢啊？佢啱啱開始返咗1個月工就已經請咗呢個假期啦。再過咗冇幾耐，幾個禮拜之後咧，佢又再有個 message 嚟到咯，因為我哋再諗住揾佢啊嘛。佢嚟到就話乜嘢咧？佢話佢睇完醫生之後咧，醫生評估佢而家咧係一個即係非常嚴重嘅抑鬱，需要食藥，同埋佢唔可以工作，直至另行通知為止。咁你話炒得啦啩？唔可以。點解啊？因為根據法例，佢啱啱返工嘅時候呢，係有3個月嘅保護期。如果係因為任何受傷，邊一類型都好啦，無論係心理或者身體受傷，都有3個月嘅保護期。幾時開始啊？就由佢受傷嗰陣時開始，嗰3個月內你都唔可以呢係終止佢嘅僱傭合約㗎。咁呢個你可以去 Fair Work 度睇嚇。你話喂，咪好唔公平？冇辦法啦，你喺澳洲啊嘛不嬲都係 employee market 㗎啦呢個大家就要留意啦。你話喂，咁我點知啊？冇錯，你係唔知嘅同時間對你嚟講，其實你擺咗佢喺呢本 book 度，你又冇出糧俾佢，都冇啦，佢都冇 leave 可以俾你出糧俾佢啊嘛。咁通常就即係呢個叫做 no pay leave 㗎啦嘛但係咧佢個人頭咧即係 head count 就仲喺你嗰度嘅。咁當然啦，呢個有機會構成一啲問題啦只不過咧似乎咧對你喺嗰個 financial 就冇乜影響嘅。嗱，一般嚟講咧就過咗3個月之後咧，我哋就會再揾佢，一般都揾唔到㗎啦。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咧就出翻封信啦，就最好就俾律師睇過先啦。然後就叫做乜嘢咧？叫做放棄工作 （abandonment of employment）。呢個係咩意思呢？就係話公司已經透過所有渠道揾你，包括係乜嘢啊？打電話俾你、text 你、email 你，同埋寄埋掛號信俾你，你都冇回覆所以咧公司評定咧你係放棄你嘅工作咁呢個咧就公司咧就唔會需要負上咧法律責任㗎啦不過我哋要留意如果嗰個人回翻你嘅話，咁你就要回佢㗎啦。哇！你話咁咪好冇保障咯？我點知啊？呢個就係話點解我哋需要同嗰個員工保持住緊密嘅溝通，要知道佢究竟係唔係真係唔能夠翻工啦嗱，呢一個 case 相對嚟講咧就唔太複雜㗎。咁另外啦，而家同你講另外一個 case 咧，就相對嚟講咧就比較複雜嘅。咁呢個咧係涉及到咧一個 unfair dismissal 嘅 case 㗎，但係咧係 psychosocial 嘅喎。係咩意思咧？咁呢個咧就都係舊年所發生嘅事啦，同大家 share 翻啦。就係咧，其實咧就係發生喺即係個幼兒教育當中嘅。咁當中咧就係嗰個老師啦，就被即係個幼兒園啦，就話佢咧對小朋友採取一啲唔恰當嘅行為而當中咧
嗰位小朋友其實本身咧都有情緒問題㗎啦，就令到乜嘢咧？就令到個老師咧都出現咗情緒嘅問題，就睇咗醫生，就話咧係 under stress， 同埋咧已經需要考慮咧係咪要俾啲抗抑鬱嘅藥佢食㗎啦。嗱，咁出現咗呢個問題嘅時候，學校咧就想對呢個老師就執行紀律處分啦，但係咧個老師當然有權咧係告假，同埋咧係去咧就申請咧嗰個 stress leave 㗎嚇。咁喺呢個情況，僱主同埋僱員各自有啲咩需要留意嘅咧？第一，喺僱員嘅層面，佢真係唔舒服啊嘛，佢真係受到壓力啊嘛，佢真係見緊醫生，亦都真係抑鬱㗎嘛嚇，呢啲都唔係假㗎噃。喺呢個情況，僱員就需要出示醫生紙，而好多時候呢啲事情咧都已經報咗保險㗎啦。當出咗醫生紙嘅時候，僱主係需要同 iCare 聯絡去 lock 翻個 case 啦，亦都會有翻個 case number， 亦都會有個案主任咧開始聯絡公司去傾呢個賠償嘅問題嘅。喺呢個時間，僱員只係需要專心養病，唔需要咧太過憂慮嘅，因為 iCare 係會打電話俾僱員咧去了解僱員現時嘅身體同心理嘅狀態，從而係作出一個評估㗎。咁對於公司嚟講，又有啲咩需要準備呢？如果係一間負責任嘅公司嘅話呢，佢會同 iCare 合作，為僱員制定一個我哋叫做 Return to Work 返回工作崗位嘅計劃。乜嘢意思呢？就係話會慢慢咧將僱員擺翻去之前個崗位，可能係咩？俾啲 light duties 佢啦，就令到佢慢慢去適應翻工作，就去再次投入翻咧佢個崗位嗰度嘅。有時候可能幾個禮拜甚至幾個月，係睇一睇佢工傷嘅情況嘅。第三個個案呢，就係有關於咧係一個個人嘅問題啦。嗱，我哋接觸過一個個案呢，係嗰個人係有一個個人嘅發生咗啲事啦，佢自己就令到咧佢食不言寢不語翻唔到工。問題係咧佢就並冇咧通知公司，就直頭唔翻工，又唔見咗人過咗一兩日之後咧，先至話翻俾公司聽，我嗰日冇翻到工噃。呢個咧就係一個都你可以話容易，亦都可以話係灰色地帶啦。因為第一，你告咗幾日假，而你又冇話俾公司聽咧你冇出示醫生紙咧，係可以被譽為曠工嘅喎，即係你唔翻工嘛。問題係你又話真係有一個我哋叫做 psychosocial 嘅 problem，雖然係你個人問題啊，但係咧如果你帶住呢啲嘢翻工，而喺公司 break down 嘅話咧，咁就係公司嘅問題啦。所以喺呢個情況，僱主咧就唔知點算啦我哋會建議第一，僱主係需要將佢冇翻工嗰幾日，同埋佢冇 message 俾公司呢件事，一定要記錄低，同埋要有第三者在場，或者有第三者咧去 testify， 佢真係冇翻工，亦都冇收過任何信息話佢唔翻工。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公司可以要求各位員工去睇醫生，並且出示有效嘅證明文件，話佢真係病咗，同埋幾時可以翻得工。第三樣嘢，公司亦都需要話翻俾僱員聽，清楚同佢溝通，你如果係要請假或者唔舒服，你要幾時就要講咗俾公司聽。嗱，呢個非常緊要㗎，各位，因為咧，如果公司並冇一個好嘅 policy 嘅話咧，去到最尾咧，員工咧係可以話我根本唔知道，就算你講咗佢都可以話唔知㗎，因為你根本冇任何證明文件啊嘛。好啦，喺員工方面啦，即係倒翻轉啦，點樣保護自己呢？第一，你真係要有齊足夠嘅證明文件，例如你睇醫生啊，或者你真係翻唔到工嘅時候要盡早請假啦。你話唔係，我真係請唔到，好唔舒服喎，唔緊要㗎，你有醫生紙證明到你嗰日完完全全冇辦法可以揾到僱主呢，係 OK 嘅但係呢，你一定要同僱主呢係
交代翻，亦都讓僱主了解你當時嘅情況真係比較惡劣，並唔能夠咧可以咧係聯絡到僱主嚇，否則嘅話咧，僱主咧係可以話你咧係跟翻咧即係合約冇履行合約冇翻到工啊嚇，咁就可以咧係當你曠工㗎嚇。嗱，去到呢度你睇到啦，其實3個嘅個案裏邊咧都話咗俾我哋知咧，無論僱主同埋僱員喺任何嘅psychosocial 心理社會心理健康出現咗問題嘅時候咧，都必須要咧雙方面好好嘅溝通，講清楚發生咩事，避免兩個落入爭拗嘅時候咧，到時口同鼻拗咧就會咧破壞關係，對長期你嘅即係僱員同僱主咧繼續點樣喺嗰個僱傭即係關係裏邊走咧，就會非常之困難。好啦，我哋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可以 email 俾我啦，又或者咧 subscribe 我嘅 Patreon 啦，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亦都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嘅。我哋下個禮拜再傾過，拜拜。